咁我就6年前因為食素咧，我就留意到素媽媽喺網上面講教人煮餸，咁我就開始學啦。我而家咧住喺澳洲啊，咁但係咧最近咧我就參加咗素媽嘅第1班同埋第2班啦，咁學咗好多素菜啊。如果以前嘅話咧，我就會好傷腦筋嘅，因為真係唔知要煮啲咩餸俾我仔食。而家就唔同啦，因為上咗你第1、第2班啦，咁變咗要煮起餸上嚟咧就容易咗好多。我本身係唔識煮嘢嘅，咁但係上咗呢個班之後咧，可以睇到煮食素媽媽嘅示範嘅 video 啦。而家身處泰國，已經參加咗素媽2次嘅網上烹飪課程。因為我係一個司機啊，咁我就平時返工啊、放工啊、放假時間咧，自己好難控制到嘅。咁啊，直至到最近疫情關係咧，咁大家留喺屋企時間多咗啦，咁阿素媽媽亦都開咗個網上課程，咁我就有機會可以報名參加咗個網上課程。以前我啲小朋友咧係唔中意食蔬菜類啊嗰啲嘅，咁但係自從參加咗呢2個班之後啦，學識咗啲素菜原來可以有好多變化嘅喎，咁之後煮俾啲細路仔食，佢哋都話好好味啊！今次網上烹飪課程我覺得好好啦，唔需要有時間同埋地域嘅限制。你睇下我而家喺泰國，但係我都可以跟素媽學嘢。咁同埋咧，佢係網上直播咧嚟解答我哋唔明嘅問題。上素媽嘅堂咧係好開心㗎，因為佢個上堂模式咧好大自由度嘅。你中意幾時睇都得，幾時學都得，幾時做都得，幾時重溫都得。因為我返工啦，我又冇乜時間，一定係即係出去跟你學咁。網上課程咧就係我幾時想學就幾時去學，同埋我煮嗰時煮咗後唔記得，我又有啲睇翻。另外有個課程群組，同啲同學仔之間，我哋會好踴躍咁去 post 自己煮出嚟嘅作品啦。嗱，咁你睇下呢個就係我招唔招啦。素媽又會成日開 live 啦，或者喺我哋啲 post 下邊留言答翻我哋問題。唔清楚嘅地方，我哋又可以重複去問喎。咁我哋就可以掌握到煮食嘅技巧啦。咁課程裏邊啊，素媽媽有教我哋素材嘅配搭啦、營養學啦、用油啊各方面好多嘢學嘅。幫我哋嘅作品俾分啦，同埋會提你有咩可以做得更好啦，或者有啲乜嘢你會要注意啊，令你可以越煮越好。拿住個電話喺個廚房度擺喺度，一路睇一路跟住做，係完全零失敗嘅。作為一個喺海外做嘢嘅香港人嚟講咧，呢個感覺好窩心咯。原來素食係可以咁多變化。呢個網上課程我都覺得即係值得推介俾我啲朋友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唔好猶豫啦，快啲報名啦！令到我重拾翻入廚房煮素呢個樂趣。我都好高興能夠參加到呢個網上廚藝傳承班，多謝素媽媽。